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係中環街市。中環街市咧係一座摩登流線型建築風格嘅街市，亦都係香港最古老嘅街市之一。喺1939年落成。至於乜嘢叫做摩登流線型建築風格咧，我就真係唔知啦。我淨係知道而家呢個街市咧係再冇菜賣嘅。呢部機咧，我相信而家香港為數不多。以前咧去睇戲院咧，同埋喺荔園嗰啲遊樂場咧就會有嘅，係一個磅重嘅機器。咁啊嗱，要準備啲5蚊銀。如果冇咧，你可以同阿老闆對換嘅。好啦，試下先啦。首先企喺度啦，然之後攞個5蚊銀。嗱，你睇到轉嘅啫。係呢個5蚊銀擺落去，好啦，真正。張卡出嚟啦，呢度唔知充先87呢個係嗰個 KG 啦，係嘛？我從87 KG 啊，同埋一張好得意嘅卡嗱，咁你可以留念啦，係咪好正咧？呢個係我哋嘅童年回憶啦，即係我呢種年紀嘅人啊，未必係你嘅童年回憶，不過你可以感受下，即係你啲祖輩啦，你上一輩即係我呢啲人啦，啊童年玩啲乜嘢咯？雞公碗啦，飲酒用嘅，哎呀，山刀環。好啦，我食一個粵式嘅熱狗，但係其實佢話佢哋呢度咧，其實嘅意思係呢個咩話？頭先介紹咗叫咩話？因為其實品味其實就係三文治咁嘅意思。等於三文治咯。係啊，即係品味就好似三文治咁嘅意思。哦，集中注意力。其實三文治包啊，即係食落 OK。唔好客氣，等食燒肉，唔知咁樣會唔會變咗麥包兄弟咧？啊！越南咖啡，哇！哇，好香，正！高端的食材往往只需要採用最樸素的烹飪方式。就喺度嚼，就咁揸住隻係嘛？係啊，你揸住個唔得，因為個爆大係會夾片佢咁樣食。哦，都唔中意嘅啫。有啲人啊呢度好難夾扁佢喎。係啊，燒肉好豐富，個包好脆。我暫時唔識講個感覺，暫時因為我仲係好熱狗嘅概念，咁佢唔係嘅。但係你話齋當三文治嗰個感覺就 OK 嘅，有啲冰火兩重嘅感覺，幾得意。中環街市而家係香港3級歷史建築，經過活化之後，而家呢度咧係集呢個餐飲啦、購物啦、文化體驗於一身嘅新地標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，好多嘢買㗎。好啦，呢啲嘢我最愛啦，大家識我嘅都知啦。見到玩具店我就一定係停下腳步，畫咗好多貼紙喺度。呢啲就好符我哋香港特色㗎啦，因為都係啲香港嘅交通工具啊，一啲微影嘅設計啊咁樣。有我哋嘅嗱，我幾犀利，我哋港式嘅變形金剛9巴重機。咁呢個裏邊咩？就係嗰個T 恤嚟嘅，呢個係我偶像 Bruce Lee，冇得頂啊！呢啲咪專業咯。見唔見到我啊？技安呢個好有親切㗎。南山村係我細個啱啱嚟香港嘅時候，每日翻學都必經。嗱，呢度仲有好多啲微影區咧，即係將消防局啊、警署啊咁啊。好啦，呢間就係啲賣啲懷舊嘅玩具啊、懷舊嘅食品啊、懷舊嘅唱片啊咁嘅鋪頭仔。我公司嗰架蝙蝠車咧，都係喺度買嘅，參觀下先。你玩過未啊？
龍鬚糖咧係我哋香港嘅一個手工藝嚟嘅，就係將一個糖膠就好似拉麵咁樣，一開二，二開四，四開八，八開16，16開30，一路拉幾百條之後咧，就變成好幼嘅糖絲，咁就叫龍鬚，然之後再將變翻粒糖，就係咁樣啦。啊，細個咧就喺街邊啊就好多嘅，而家咧街邊都買少見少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傳統嘅手工藝。有機會嚟到咧，可以買嚟食下，因為而家多咗好多種味道嘅。總之就試下我哋嘅傳統手工藝，咪好似啲蠶繭咁咧。哇！裏邊咧係包咗啲糖啦、啲花生碎啦咁樣，咁有啲係包杏仁啦等等嘅。嚟到真係試下。哪裡來？哦，KL 冰鎮啊！我都準備去檳城玩下。好 Hello，跟團啊，成班旅行團啊，自己嚟嘅。檳城啲雞翼好食啊，啲果條好食啊。OK，thank you。有日下次去檳城，你哋請我食榴蓮得㗎啦。係，請我食雞翼得㗎啦。係，我要食老樹嗰隻喎。嗱，呢度有得食，有得玩，仲有得買，真係應有盡有。下次見。